其實咧呢個咧叫做足陽嘅胃經，因為佢靜坐嘅時候咧，就有一種咧非常難得嘅後應嚇，叫涕淚悲泣啊嘛。咁原來咧我哋嘅靜坐啊，坐得好先至有呢種咁嘅咧反應嚟嘅，唔係個個有㗎嚇。咁呢個咧係通我哋嘅人脈，嗱身體前邊咧就叫人脈，背脊嘅正中咧嗰條叫督脈，人督中間嗰條就叫衝脈，我哋呢個褲頭底咧就叫大脈，得唔得？所以咧我哋人咧就有所謂咧係奇經八脈，西方醫學就冇㗎。咁我哋咧就係咧上邊咧就係人脈。下邊咧就係督脈，然後咧就有呢個所謂衝脈，跟住咧就大脈，跟住咧呢個咧就叫做咧陽蹺脈，唔該晒。跟住呢邊咧就叫陰蹺脈。好似好熱啫。跟住呢個咧就叫做咧啱好辣嘴嘅。陽胃脈。跟住呢個咧就叫做陰胃脈。中醫好得意嘅，中醫咧佢咧就係講咧任督通。當我哋能夠打通任督二脈嘅時候咧，打通呢個任督二脈，任督通，永不老。有冇聽過啊？原來咧，所有嘢咧都有嗰個叫做咧新陳代謝。所以所有人咧都會衰老㗎，但係修練氣功練得好，能夠打通任督二脈，打埋我哋嘅呢個咧衝脈大脈，打埋我哋嘅呢個咧陰胃脈、陽胃脈、陰蹺脈、陽蹺脈，能夠打通呢個奇經八脈，呢個咧就叫奇經八脈。睇清楚，係。咁奇經八脈嘅運行嘅方法係咪全部都喺身體同埋頭啊？全身。全身。係啦。腳會唔會去到咧？梗係會啦。手都去到咯，嗬。係啊，係全身嘅內外上下左右，無處不在，處處在。有冇聽過無處不在，處處在啊？而家第一次聽到。係啦，我哋咧就要講啲咧，你能夠咧明白嘅理論啊嘛。你聽唔聽到㗎？楊潔晶，聽唔聽到啊？都唔緊要啊，唔緊要㗎。即係你起碼咧，原來知道咧，原來咧我哋人體有奇經八脈啊嘛。咁佢呢個成一咧就係通我哋呢個人脈嘅，所以我哋得閒咧就可以咧自己咧就要呢兩隻鍵子嘅，點按呢兩個穴位。自己可以用自己點按呢個成一。咁啊，成一下邊咧呢度咧就有個叫四白啦，四白即係啱啱一個手指位，你都點下呢個四白穴。原來四白穴咧就你哋女性最中意嘅美白嘅，可以咧美容嚇。你有冇聽過一白遮生醜㗎？有。係啦，所以咧佢可以令到我哋嘅皮膚潔白嚇，成一四白。咁然後咧就到呢個叫做咧蓋尿係嘛？我哋第三個穴位咧蓋尿穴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啱啱喺我哋瞳孔直下，呢個咧就近個鼻
嗱，咁呢度有4個穴位嚇，就叫蓋尿嗱。咁啊要按搞下，即係你就唔使去做 facial，慳翻啲時間，慳翻啲錢。4乘1 4白蓋尿。然後咧喺我哋嘴角紅開0.5分呢度嘅位置咧，嘴角。咁呢個咧就叫地倉，呢4個穴位就係咧一條直線。咁啊，通常咧我哋咧針灸咧就係咧由乘1去到地倉透針一支針咧，就咁樣咧穿嚟呢度嚇，咁咧就叫做咧可以咧令到我哋咧美容啊，有冇聽過美容針灸美容啊？咁啊就係咧咁樣咧，令到你呢個人咧永葆青春，唔會衰老㗎，明白嘛？即係針灸都可以有所謂針灸美容㗎嘛。咁你就靠呢4個穴位。我唔針啦，咁大支針針落去。我唔通㗎。我自己咁樣撳下就算啦。咁啊最好咧就係咧一支針通過嚟。唔通㗎，你真係好唔驚。唔驚。針塊面啊嘛，因為呢個係美容啊嘛，美容咧就係咧美白嚇，咁我哋可以咧依家就教你咧以指代針。咁正話我哋有一招咧就叫縮身收面，頭大家唔知有冇印象？原來咧你唔針都得㗎，你正話練嗰個大硬氣功咧，就有一招叫做縮身收面。記唔記得啊？我就話咪講咗俾你哋聽嘅，縮收身收面記唔記得？先嚟一招縮身收面嘅，跟住就探地，跟住合掌，跟住搓掌，跟住陳雲控夢嘅做，即係我同你哋練㗎。可能你哋冇留意啫嘛。你有冇留意到後64式？其中有一式叫縮身收面啊嘛，係嘛？咁咧就係咧要通呢個咧足陽明胃經呢4個穴位。咁有啲人經針咧就係咧以指代針啊，以指代針乘1。咁一般咧，你如果以指代針咧，最好咧就撳49下，撳49下，自己同自己咁樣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9下，49。4白乘1 4白，又係49下，要自己輕輕咁按，跟住近鼻呢個鼻翼，平呢個鼻翼呢個咧就叫做咧蓋尿。原來咧呢啲穴位咧，除咗可以美容之外咧，佢仲可以咧幫助我哋咧眼耳鼻舌身意，幫助我哋六根清淨。仲有樣嘢好咧，就可以醫牙痛啊。譬如咧有牙周病嗰啲人咧，有牙痛啊，有蛀牙啊，咁佢都有幫助㗎，知唔知啊？咁所以咧就要掌握呢4個穴位，乘1 4白蓋尿地倉，明白嘛？咁係因此咧就可以咧，如果你經針咧就以指代針啦，用我哋嘅手指以指去代替我哋呢個咧代替我哋啲針，以指代針咁當然咧，針咧就快嘅，以指代針咧就耐少少嘅時間，明白嘛？即係唔係話一下針咧就快脆啊嘛。
有冇聽過立竿見影啊？啊，真到病除啊嘛。咁但係你按咧就要時間啦，要慢慢俾啲耐性。得閒練功就要撳呢4個穴位。原來咧，我哋嘅足陽明胃經咧嘅起點咧就係呢個成一。咁佢咧就沿住呢個咧地衝，跟住喺呢個咧就有呢度有個穴位叫合車，跟住咧就喺我哋嘅面部咧兜兜轉轉，然後喺頭度咧又兜兜轉轉咁樣咧左穿右插。然後咧就經過我哋呢條頸咁啊，呢條頸跟住我哋呢個氣湖咧缺盤先，講呢個缺盤先，呢個缺盤又係胃經，明白嘛？即係呢兩個咧吸位，嗱，你有冇興趣幫你撳下兩個缺盤？嗱，我哋左膻足、右膻足呢個缺盤穴。咁啊，缺盤穴跟住我哋嘅乳頭，跟住我哋嘅天樞，跟住我哋呢個腹部，我哋呢個梁丘，我哋嘅足生理，跟住去到咧我哋嘅排氣廣骸仔嗰個解溪穴，然後去到咧第2、第3隻腳趾，咁呢個咧總共有足陽明胃經咧就有45個穴位，45個穴位。所以當我哋咧左膻足嘅時候啦，左膻足、右膻足嘅時候咧，嗱你隻手變走又要掂啱呢兩個穴位，呢兩個穴位咧就叫缺盤穴，咁佢咧就可以咧供應上呢個面呢4個穴位嘅。你先要吸一啖氣，吸氣嘅時候咧，呢度有2個凹位，咁你輕輕咧一撳咧。哇！佢咧就馬上有反應，所以你就要掂呢個好大添，掂住佢呢兩個位，掂住呢兩個位。頭先示咗意俾你啦，唔好撳啦咁樣。唔係一定要，因為你撳通佢咧，撳通咗佢咧，就可以咧，即係打通呢個經絡穴位咧，就可以令到呢個人咧，即係平安健康，明白嘛？明唔明呢個意思啊？明，係啊，我知嘅。咁胃經咧總共有45個穴位，但係佢起點咧就係喺呢個咧成一。師傅，我想問下啦，你按呢啲嘅時間，個隻手係向內咧，又向外？冇所謂㗎，冇所謂。係冇所謂㗎，冇所謂㗎，冇所謂㗎，即係呢就兩隻手咁咯，輕輕咁掂啫。哦，輕輕。係啦，明唔明呢個意思啊？係嘛？咁啊輕輕咁呢個咧就係2把劍喎，劍指導咁住我，因為直接我有兩個朋友嚟咗，2個客人嚟咗，咁啊變咗咧就練得2套啫嘛。嗯。冇時間啊嘛，佢哋要睇症喎。嗯。緊要啦，自己練啦。都係自己練啦，嗯係嘛？係運流中響要掹掣啊！多謝師傅。好唔好係？多謝師傅。好係。